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拳仔 Andy 啊，歡迎大家收睇中山樓盤萬事通嘅 channel。今期咧嚟到中山神灣愉景灣現場啦嚇。咁啊，我哋愉景灣咧呢個樓盤出邊咧就有1.5萬平方米嘅商業街嚟嘅。咁啊，呢個商業街有乜嘢咧？而家就同大家介紹翻啦。咁啊，出邊咧就有我哋食耳夾嘅嚇。咁啊，隔離咧仲有我哋嘅新鮮超市嚇，百貨店都有啦。咁啊，入邊咧仲有我哋嘅酒吧啦、清吧啦，同埋檸檬茶啦、奶茶鋪啦。咁啊，成條街咧都係商業街嚟嘅嚇，1.5萬平方米係非常之大嘅。咁啊，愉景灣出邊咧仲有我哋嘅一個肯德基啦，包括我哋呢個湘菜啦嚇，即係湖南菜嗰啲噶，火鍋店呢啲噶都有噶啦，食茶樓啊都有噶啦嚇。所以呢個商業咧個範圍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對面咧，仲有我哋食茶樓嘅，2樓嘅話咧，仲有我哋嘅嗰啲電影院啦、棋牌室啦、足球室啦，包括我哋直通巴士嚇，而家都喺我哋愉景灣呢個樓下噶啦嚇，即係一日咧就有2個班次翻去香港太子噶啦嚇，就喺前邊嘅。咁啊，車飛嘅話咧就係160蚊一個人。咁啊，如果你想要翻去港珠澳大橋嘅話咧，咁啊從呢度坐車翻去港珠澳大橋，一個人頭咧就係40蚊嚇。係啦，咁啊，我哋愉景灣就喺呢邊嘅嚇，咁啊後期咧，大家如果過嚟現場睇樓咧，一定要約翻拳仔，拳仔呢邊咧可以幫大家去攞翻呢個詳細嘅一個優惠，同埋咧同拳仔買樓嘅朋友咧，拳仔呢邊咧直情回贈4萬蚊俾翻大家嘅嚇。好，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愉景灣嘅一個車站嚇，咁啊買車票咧都可以喺呢度掃嘅，同埋添加客服嘅微信嘅嚇，呢樣嘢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啊，我哋講翻呢個樓盤嘅一個優惠情況啦嚇。呢個樓盤而家咧係現樓狀態，即買即收樓嘅嚇。咁啊，通過拳仔買嘅嚇，回贈4萬蚊，即獲定即回贈俾翻大家。如果你係一個人嚟嘅，單一個人嚟嘅，或者同朋友過嚟嘅，係冇呢個回贈冇呢個優惠嘅，大家一定唔好自己入去收樓鋪，因為你入去收樓鋪咧，你就屬於開發商嘅客人，唔係屬於拳仔我嘅客人。呢個咧規則一定要了解清楚嚇，如果你唔了解清楚，你會嘥咗呢筆錢嘅嚇，咁啊你就貴咗4萬蚊一個價錢，同埋咧冇咗後期嘅所有服務啊，包括拳仔後期咧可以幫大家去辦理呢一個契稅啦、房產證啦，同埋辦理呢個歸絕證啦，後期嘅一個所有手續，拳仔咧一可以幫到大家去跟進嘅嚇。咁啊現在咧拳仔就想去我哋呢個愉景灣嘅一個示範單位，同埋佢嘅一個交付標準。睇下我哋愉景灣依家究竟有咩產品，同埋佢嘅一個景觀如何啦，價錢點樣啦嚇。咁而家咧就跟住拳仔嘅鏡頭啦，我哋直情上去愉景灣11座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埋交付標準係點樣嘅一個情況。出發 ，Let's go！ 好啦，咁啊現在拳仔咧嚟到我哋愉景灣嘅現場啦嚇，11座嘅，咁啊睇翻我哋11座嘅2個 lift 4伙人家嚇，咁啊都係112平方嘅嚇，咁啊呢個門咧係消防門嚟嘅。咁啊，呢兩邊咧都有2伙嘅，右手邊1伙，左手邊1伙嚇。咁啊，現在咧我哋就睇下入邊呢2伙先，全部都係3個房嘅嚇，3個房嘅。咁啊，睇翻呢個圓啦嚇，03呢個03啊，呢個門咧都係消防門嚟嘅嚇，即係個樓梯位置啦嚇，樓梯位置。好，咁啊，現在咧我哋先睇下呢套我哋嘅用板房啦嚇，即係03單位。咁啊，隔離咧係04嘅嚇，2個戶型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啊，04嘅好處咧就係呢邊有個空間咧，後期擺埋啲鞋櫃啦、單車啦都可以利用嘅。咁啊呢邊啦，我哋睇下03嚇。首先入到嚟啦啊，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幾好嘅，有個入戶玄關㗎嚇。咁啊，依家咧係用板房示範單位，開發商自己去設計嘅。咁啊，後期大家都去根據呢個需求啊，自己嚟設計啦。咁啊，行翻入嚟啦嚇，咁啊右手邊嘅話咧就睇到我哋嘅廚房啦嚇，廚房嘅講嘅話咧嚇，兩邊都有啦嚇，咁啊後期我哋呢啲抽煙機、爐頭同埋小度碗櫃啦都有嘅嚇，左手邊咧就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色櫃啊，咁啊出邊咧仲有個我哋嘅呢個陽台啦、次陽台位置嚇，後期咧擺埋一個熱水器喺度嘅，咁啊睇住山景噶啦嚇，阿基山嚟嘅嗰個山。大家得閒咧都可以去爬下山嚇。好，咁啊行翻出嚟啦，我哋睇下呢邊嘅設計啦。餐廳餐邊櫃啦，餐廳連埋我哋嘅客廳，成個廳咧
幾大㗎嚇，俾大家感受下啦嚇。咁啊呢個廳嚟講嘅話咧，有3.8米到3.9米嘅一個長度㗎啦嚇，係啦。咁啊成個廳嚟講都比較闊，比較大啲。咁啊出到嚟啦。嗱呢邊咧就係直情望住我哋出邊嘅一個沿南景景觀嚟㗎啦嚇，咁啊而家賣緊嘅咧就係我哋2期嘅11座同埋13座，咁啊呢邊咧係11座啦，嗰邊嘅話咧係13座嚇，13座喺嗰度嘅，咁啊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小區嘅沿南景啦，包括我哋嘅影池景啦嚇，呢個朝向咧嗱俾大家睇一睇，呢個朝向咧係東南朝向嘅嚇，嚟啦啊！東南朝向係非常之好嘅，咁啊隔離咧就係山啦嚇，即係又可以睇到我哋嘅山，又可以睇到我哋嘅沿南嚇，亦都係一個東邊位置嚇，咁啊呢個朝向咧真係非常之靚，非常之好嘅嚇。好，咁啊俾大家展示下呢個陽台先，個陽台嘅話咧都有3.8米到3.9米嘅一個長度嘅嚇，係啦，後期咧你都可以封窗啦嚇，咁啊讓大家去設計。好，咁啊行翻過嚟。睇翻過嚟嘅話咧，就係入邊嘅房間設計啦嚇。首先第一個房間，嗱呢個房間咧就做成一個客房啦。咁啊，將個飄窗咧就攤入去啦。你可以睇到張床咧係比較利用得比較好嘅嚇。即係呢度咧係飄窗啊嘛。咁啊飄窗擺埋一張我哋嘅床咧就比較即係襟用啲啊嚇。係啦。咁啊呢邊咧就有個衣毛巾喺度嘅。咁啊對面嘅話咧就有個廁所啦啊。呢個廁所咧都係一個公沙翻嚟嘅一個廁所，咁啊後期咧都會裝修俾大家嘅嚇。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我哋嘅書房嚟㗎啦嚇，工作房啦嚇。咁啊開發商咧就做成一個工作房喺度嘅嚇，同埋咧一排嘅一個碌架喺度，係啦。咁啊對面咧仲有一個主人房，行翻入嚟廁所啦嚇，公沙翻嚟嘅廁所有個窗喺度嘅嚇。OK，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空間。嗱，成個主人房咧帶埋一個梳妝台啦，包括我哋嘅一個衣毛巾啦，1.8米嘅床啦，啊，包括我哋呢個飄窗啦，嚇，飄窗都係佔雙面積嚟㗎啦。咁啊呢邊咧都係睇住我哋出邊嘅影池景、沿南景、山景，都係東南朝向嘅嚇，係啦。咁啊朝向嚟講嘅話咧都非常好嚇，採光都 OK。而家咧我哋喺6樓嘅位置咋嚇，咁啊而家如果大家想要買翻高樓層嘅都有嘅嚇。好，咁啊呢套單位咧就睇晒㗎啦嚇，咁啊隔離咧仲有個勁壯嘅一個景觀嚇，俾到大家去參考嘅嚇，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嚇。咁啊呢套咧係開發商嘅樣板房嚇，樣板房係唔出售嘅，暫時唔出售。咁啊依家賣緊嘅咧就係咁樣嘅嚇，即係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啦嚇，你睇到嘅所有嘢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嚇，04單位。咁啊睇完呢套單位咧，一陣權仔咧俾大家喺最後尾咧做翻個總結啊，即係報翻個價錢俾翻大家。咁啊現在咧大家就參觀下呢套604單位112平方嘅，都係3房，同啱先嗰套咧一模一樣，只不過咧呢邊咧係交付標準嚇，俾大家參考下先。咁啊睇下時咧，大家就睇翻佢嘅出邊嘅景觀。主陽台嗰個景觀究竟係點樣嘅？啱唔啱大家？大家係中意04多啲咧，定係中意03多啲咧？啊，一陣咧，大家可以打喺評論區或者 WhatsApp 翻權仔。咁啊，而家咧權仔就用翻一個一鏡到底嘅模式，俾大家展示下呢套示範單位。
好啦，今次咧就睇完愉景灣嘅03同埋04嘅戶型啦。咁啊，而家咧權仔帶大家睇下我哋01同埋02嘅一個戶型嚇。咁啊，全部都係112平方噶啦嚇。咁啊，面積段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咧係佢入邊嘅格局唔同咋嚇。咁呢兩套嘅一個格局都唔同嘅。咁現在咧權仔先帶大家睇下我哋01呢套單位嘅一個交付標準嚇。大家睇下時咧就注意睇翻佢一個景觀係點樣嘅一個情況，而家都係6樓嘅位置嚇，6樓嘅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先？咁而家咧咁就用翻一鏡到底模式俾大家展示下呢套601單位先。好啦，咁先咧就睇我哋01呢套單位啦嚇，咁現在咧就睇翻我哋嘅02單位嚇，02單位同01單位嘅戶型格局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嚇，只不過咧係鏡像嘅一個問題嚇。好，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玄關啦嚇，其實呢個空間咧都非常之大㗎嚇，真係好闊啊，同埋咧呢邊嘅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光亮嘅，咁啊都係睇住我哋出邊嘅一個山景嚇，亞基山 ，OK。咁啊，我哋行翻入嚟啦，呢個位置其實都可以做好多嘢㗎啦嚇。咁啊，行翻入嚟就係我哋嘅南北對流嘅一個廳，兩個廳，一個餐廳，一個客廳嚇。咁啊，成個廳嚟講都比較大啲嘅嚇。呢個廳咧都有3.9米嘅一個空間啊，比較闊，比較大。咁啊，推開門啦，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先。咁啊，成個陽台嚟講嘅話咧，同我哋啱先睇下嗰套01咧都係睇住我哋嘅山嘅嚇，都係睇住呢個山景嘅。咁啊，樓下咧都係我哋小區，依家咧就係清理緊呢啲小區一個垃圾嚇。咁啊，我哋睇下呢個陽台先。成個陽台嚟講嘅話咧，都比較大啲。後期咧，大家都可以封下窗嚇，封下窗即係防止啲灰塵咧飛入嚟嚇。好，咁啊，廳睇完啦，我哋就睇完呢個餐廳。餐廳嚟講嘅話咧，都比較大啲嘅嚇。呢個陽台就可以封起嚟，然之後咧將個廳咧攤出去咧，成個廳就更加闊啦。咁啊，睇翻呢個廚房啦，廚房咧我哋都係交標嚟嘅嚇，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啦嚇，即係抽油煙機、爐頭同埋消毒碗櫃都有㗎啦嚇。咁啊，左手邊咧可以放一個雙開門嘅食櫃位嗱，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星盤，同埋咧都有個窗嘅個門咧都有晒㗎啦，呢個門都可以閂咗佢 ，OK。
咁啊出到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次陽台啦，咁啊成個次陽台咧，嗱呢邊咧就係睇住出邊嘅小區迎南景啦咁啊呢邊咧係朝東南噶啦東南朝向嘅，係啦，東南朝向呢邊咧係朝北南北對流咯。咁啊兩個陽台嚟講嘅話咧就比較斜風啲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房間。咁啊有個飄窗嘅，而家咧就放啲嘢喺度咁啊後期咧，如果你買呢套單位咧，開發商都會幫你執好然之後咧交付俾你嘅。好，咁啊對面咧就有個廁所嘅，公沙翻嚟嘅個洗手間、馬桶、烹灑全部都有晒噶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房間有地磚啦有飄窗啦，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只不過呢個景咧，可能大家唔係好中意呢個景。呢個景咧係望住山景嘅，如果想要高少少嘅好似9樓10樓就係蓋住呢個山嘅因為我哋而家咧係6樓嘅位置好，咁啊行翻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哇，成個主人房嚟講就比較大啲嘅擺埋一張床啦、衣毛巾啦、梳妝台啦都冇問題同埋呢個飄窗咧係270度嘅採光景嘅都係朝南嘅一個朝向，東南朝向咁啊後期呢邊咧都係我哋小區嘅迎南景啦可以睇到影池景嘅成個景觀嚟講都比較舒服啲好，咁啊行翻過嚟呢邊咧就有個廁所嘅咁啊廁所嚟講都有噶啦，噴灑馬桶、玻璃，包括我哋嘅洗手盆啦、鏡櫃啦，呢啲嘢都有噶啦，包括呢個門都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睇唔到入邊嘅好，咁啊就睇晒啦，112平方咁啊可以做到，其實可以做到3+1房噶啦1、2、3個房，然之後咧呢邊都可以做一個房間啊嘛。呢邊咧如果大家唔需要減闊嘅一個入戶花園嘅話咧，大家就可以設計成一個書房都得工作房啦或者 BB 房啦即係睇翻自己去一個設計啦咁啊兩邊嘅一個區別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嗰邊嘅話咧係西邊位嚟嘅，咁啊呢邊嘅話咧係東邊位嚟嘅咁啊兩個戶型咧係一模一樣嘅好，咁啊我哋成層都睇晒噶啦都係112平方嘅3+1房咁啊現在咧權仔就求其報一套單位俾大家去了解翻。咁啊呢套單位咧亦都係成層咧最貴嘅一套啦，咁啊如果大家要買翻呢兩套嘅話咧，價錢會平翻幾萬蚊嘅咁啊行翻過嚟，我哋睇下呢套04單位就係呢套報個價錢俾翻大家去了解呢套單位有個好處咧，就係隔離咧有個入戶花園即係大家咧去擺埋一個鞋櫃，好似你擺個鞋櫃擺喺呢度，唔阻住呢個物業處嘅一個即係電機啦即係冇問題嘅好。咁啊呢套單位咧係愉景灣嘅11座10樓04單位咁啊建築面積咧就係112平方嘅然之後咧呢邊咧係朝東南嘅景觀咧係朝東南嘅，然之後咧又係睇住我哋出邊嘅影池景、迎南景，包括山景都可以睇得到嘅。所以景觀嚟講嘅話咧係非常市正嘅所以咧大家應該係比較中意咁樣嘅視野景觀多啲，包括權仔我都中意咁樣嘅視野景觀，即係都係一個樓穩位置啦，睇翻落去嘅景觀視野都比較舒服即係唔會話直情你望住嗰個阿基山係啦。咁啊呢套單位究竟幾多錢咧112平方3+1房嘅現價咧係116萬嘅，咁啊現在開發商咧就係做翻個特價出嚟，963000蚊有交易963000蚊有交易，單價咧就係8500蚊即係呢個價錢咧係大裝修嘅一個價錢 ，OK， 咁啊963000蚊大家接唔接受得到如果接受得到咧，就睇翻我哋03、04呢兩個積呢個戶型。咁啊，我哋11座嚟講嘅話，價錢係相對高翻少少嘅。現在打緊優惠特價嘅咧，就係我哋隔離嘅13座咁啊，我哋下一期咧會分享下13座嘅優惠特價出嚟，俾翻大家去了解，亦都係細面積嘅90平方嘅90平方嘅。好，咁啊呢套咧就係963000蚊。
加埋權仔俾到大家嘅一個回贈4萬蚊咧，咁呢套單位實在嘅成交價錢咧就係923000蚊有交易啦嚇 ，OK， 咁啊就可以買到我哋怡景灣呢個單位啦嚇，咁啊另外嗰兩套嘅話咧就係80萬有交易嚇，01同埋02咁先睇啊，01、0280萬有交易。咁啊，大家如果需要咁樣嘅逢源嘅話咧，都可以約翻權仔過嚟現場睇埋呢個10灣嘅怡景灣啦。好，咁啊，今期咧就分享咗我哋怡景灣啦。咁啊，怡景灣呢個樓盤咧，出邊咧有1.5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街啦，包括我哋嘅茶樓啦，我哋嘅直通巴士啦。我哋嘅電影院啦，包括我哋嘅肯德基啦，等等呢啲都有噶啦嚇，即係呢度嘅一個配套咧，出樓就可以享受得到啦嚇，即係落樓咧就有公交車直通巴又可以翻去香港太子啦，翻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坐金巴翻香港，咁啊用時都係1個半鐘出頭就可以到達香港噶啦，所以呢個樓盤咧，我相信大家之前睇咗我哋演用繁花里嘅，咁啊都可以過嚟對比翻我哋呢個怡景灣，咁啊如果大家想要買翻怡景灣呢個樓盤嘅話咧，而家都係準營樓狀態啦嚇，明年出頭嘅6月份咧就可以收樓噶啦嚇，而家咧都係建好晒噶啦，只不過咧係差翻佢嘅一個裝修情況。好，咁啊，今期咧權仔就分享咗我哋怡景灣成層嘅13棟。好啦，咁啊，今期咧權仔就分享咗我哋成層嘅怡景灣11棟嘅一個景觀視野同埋價錢情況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嚇，可以 WhatsApp 翻權仔嘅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嘅，權仔手機 number 咧係69349694，歡迎大家諮詢翻權仔啦。咁我哋就下期再見，拜拜。